陣間行落去西灣村嗰度落，依家整裝待發喺個頂度，準備出發。我哋呢好都係 cheap 嘅就呢個咩日本城，啲現唔成。係日本城。我哋唔使上去上面，我哋行下邊。嗱，去西灣唔使報晒啊！跟住行到去嗰個吹龍坳啊，吹龍坳嗰度。吹咩啊？吹風坳係嗰度就熱啦。呢度係平路，唔使點上山啊嘛。呢度係一個彎位，遠少少咯。呢度就呢度好似入去3K 啊，去西灣。所有成條溪嗰啲青苔沖晒出嚟啦，一次過。咪好咧，沖晒出嚟之後可以慢慢沖乾淨。OK 啦。我之前去黃龍入口都冇咁多青苔，都哇嗰個真係真。你嗰次去咧已經經歷咗之前嗰啲暴雨啦。係啊，犀利啊！好，我哋放慢腳步。好啦，OK 好。後邊講緊電話。哇！爭啲冚咗落嚟啊！呢隻蜘蛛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，好大隻哦！細隻。呢隻好大隻。蜘蛛網好勁啊！係啊。人面蜘蛛，西霸㗎嘛。西霸。嗰嚿石咪我嗰日去嗰度啊。冚佢啊！冚佢石咯。哇！我呢度睇到喎。冚佢石啦，犀利啦！我就喺山上面行嘅，一路行。喺呢啲時候咧，只話攞把縮骨遮出嚟。我有啊。我都有啊。縮骨遮㗎。我驚落雨。幫到手。唔係啊，係真係好曬嘅時候都要。曬都得。最晒呢度咧。係啊。我都屈服啦，嗰隻串完阿子華之後，雞公嶺我都要攞把縮骨遮。哇！我真係你一攞出嚟，我都唔知俾咩反應你啊！你之前你笑阿子華，跟住咦點解你攞把遮出嚟嘅？影低佢再 send 俾。其實正常嘅啲紫外線好勁嘅。太犀利！梗係啦，雞公嶺我點搞啊？笑還笑啦！我哋仲要晨早上去喎，上山喎。我笑佢揸住個縮骨遮跟住 PK 啊嘛。哦。人哋整親你仲笑人哋。係啊，冇性㗎。我最慘我冇錄到。我就係因為 PK 過我喺後邊，所以個膝頭哥先有少少隱隱作痛啦。P 得好型啊嗰次。咁佢好衰唔衰？佢就喺正我前邊 P 喎。咁我睇到正咁你晒，目擊住。扶都唔扶佢喺度笑人。扶唔到㗎，佢喺我前邊有距離㗎嘛。即係又唔知點解佢會咁算法啦。冇㗎，嗰嘢棘到啊！哇！呢個蛇啊，蛇缸啊，哦，即係甩咗皮，脫皮定咩啊？唔係喎，呢條真係蛇，有骨呢條瓜咗，嘅，係有個頭骨嘅。哎呀，但係可能俾雀仔咧啄死咗。咁，但係成個身啲肉又唔食佢。我好驚呢啲嘅。嗰日我見到喺黃龍嗰度見到蜥蜴㗎，蜥蜴啊，蜥蜴啊得意喎，行得係啊，識嘅得意啊！龍蜥啊嗰啲。有士多啊，士多會唔會有山水豆腐花咧？有嘅，有啊，青都有山水啦應該。水喉水豆腐花。有咁樣可以幫助拉筋。行多啲斜路有益啊，係啊，真係有益。你好緊㗎，我啲筋係。我啲小腿位仲緊啊！硬到不得了。哇！青筋也現形。哇！慢慢。全部都係麥徑田有嗰啲嚟㗎。佢一段一段喺邊度啊？一段咪就係你行嗰度咯，浪哇！嗰度一路殺過嚟啊！係啊，日啊！即係佢未去露營嘅喎，係嘛？應該未嘅，應該啱啱開始。嗰個沙灘啊！係啊！呢度好近一個啱啱開始㗎嘛嚇。咁快就放棄？嚇！佢哋行咗一日咯喎，啱啱開始。佢可能啱啱開始啫，應該係。佢唔係應該行到去下邊咩？係啊，應該行到下邊啊，應該行到呢度就定。冇理由走翻去西灣亭㗎。係咯。頂唔順，佢哋太低估咗。係。麥徑田。嗱，我上次上去咧，灣山。咪佢有個亭嘅，應該係行去浪茄嗰邊。係啊係啊，呢度咪一直個啲麥徑一段嚟㗎嘛呢個。有個亭我停咗喺度咧，
咁有對情侶咧就喺浪茄上嚟，佢就話唔夠水，問我有冇水可以俾佢。我唔夠，我自己都唔夠。你一段上嚟已經話唔夠水啦。佢要出翻去西灣亭，西灣亭啫。西灣亭跟住我話都有咗一段時間嘅，你唔夠水，危危地喎。佢哋兩個人可以帶幾多水咧？好多都唔夠水㗎，我發覺。咪就係但係好多咧就佢哋嗰啲自由行咧，有啲帶多咗咧就俾佢哋。嗰個係哇，好危險啊！嗰個係大陸嚟，大部分都係國內人嚟嘅。國內人係啊，佢哋全部睇小紅書，跟住話睇得太簡單啦，因為你曬啊嘛，你曬你話你唔夠水好大鑊啊！啲之前係冬天影嗰啲嚇行過晒，咁就好簡單啦，都係辛苦啊！佢哋都個個都。你睇完個小紅書，佢都係因為影啲最簡單嗰啲咯，最簡單嗰啲俾你嘛。大晒成咯，香港咪麥徑咯，100 K 咯。100 K。係啊。穿晒所有唔係由西男男女女啊，完全冇着運動鞋啊、行山鞋啊，裝備唔足啊，有山鞋好犀利嘅。係好危險啊！但係外國人都係咁噶喎。呢個真係識㗎。哇，正啊呢隻！係啊，曬太陽啊，佢哋中意曬係咁暴曬出嚟㗎。邊度？捐咗去啦，條尾入咗去裏邊啦。誒有車，有車小心！哇，有車咁犀利嘅！有啊啲村民。頭先有隻藍色嘅蜻蜓啊！行多少少咧就到西灣啦，咁可以喺嗰度超下。今日又話落雨，點不知依家咁好太陽，藍天白雲，一陣間去四疊頭浸下水，超下。哇！依家都好多靚花、靚果實，有啲水啊，個人即刻冇咁熱啦。見到個田底啊，冇魚嘅。有魚喎，呢度係喎，呢度見到啊， 4條啊！哇一紮，哇19條啊，19應該唔條。係呢啲淡水嚟㗎，唔係呢個淡水啊，哇應該仲有好多，係大條喎，呢啲都叫做紅樹林咯。係紅清喎啲水，追逐戰喎，好多啊，哇，好肥好多喎。哇！佢哋上，佢開心啊，哇！你睇下好多魚啊！有隻牛啊，隻牛咁瘦嘅喂，隻牛咁瘦嘅，點解呢隻？啲係咪細隻？細個捉住佢跟住玩啊，咁鬼。唔臭嘅呢隻就，好危險。彎彎曲曲啊，條路幾靚。哇！呢隻雙翼蜻蜓，哇！你見過？未見過，係咪蜻蜓嚟㗎？唔知影唔影到佢？唔知啊，盡量啦。你探下睇唔睇到？ 1956年你啊，身前去睇下個窿，我企喺嗰個位先。睇下睇唔睇到？睇下有幾深。 1956年嘅喎，應該好深嘅。 56年，幾廿年，佢應該揾嘢封咗，又安全啲。咪所以佢咪整個欄咯。危險啊！出到去啦，士多啊！佢哋應該喺士多度等我哋啊。喂，呢隻唔係牛嚟㗎，係牛嚟嘅，咁瘦嘅，成隻馬咁嘅。呢隻媽媽嚟㗎，見到佢有痱滋嘅，野牛嚟嘅呢隻。好，到達西灣村。好牛，呢隻牛好鬼瘦啊！唔夠草俾佢，啲型喎，係咯，camping 啊！好熱㗎喎，依家 camping。嗱，呢個士多啦，可以 BBQ 喎，睇佢嘅。喺沙灘，佢哋咧，我哋咪喺度咯，咁明顯你都留低喺度啊！唔係喎，好似係同款式嘅喎。所以佢就係叫公仔樹。呢個係咪嗰啲咩
鎖如果你掛啲面上去就變咗公仔。喂，呢啲甩晒色喎。但係有啲好新淨喎。就租呢啲咁嘅閣樓啊，咁啊入去住。牛大哥，牛大哥，食嗰啲你就佢根本係牛，呢啲就還可以。好多啊！呢度都好多撞你。係嘛？人類啲 friend。一齊居住。狗仔都瞓着咗，熱得滯。係啦，係啊，努力啊！你一定得㗎。唔得㗎啦，佢要做食物㗎。啲蜘蛛又冇嘢食㗎。係啊，呢個循環嘅生態，咁係佢咁辛苦整個千祈唔好搞亂佢啊！我哋都要餵勞佢㗎。係啊，行得開心啲。慢慢行。慢慢係嘅。哇！大自然嘅快樂。有嘅有嘅，哦，啲人唔使行呢節咁咪直頭過。冇錯。 150蚊一位，包船好似600，而家唔知係咪？呢度沙灘好靚喎。呢度好似落沙灘啊？係咪落沙灘呢度呢落啊？度咪就係西灣咯。西灣係啊，一路沿沙灘行啊。係啊，呢度行一陣間，跟住穿入去啦。 OK， 好。都要穿過啦，一樣。哇！冇人嘅感覺，冇人嘅感覺，如何啊？呢個係咩感覺？呢個就係冇人嘅感覺。無人地帶。無人地帶。都攰啊！哇！嗱，呢啲衫咪有咯。
前嚟都唔知咁樣。哇！好靚，真係好靚嚇！有水塘喺度啊！哇！同埋行出嚟好舒服啊！哇！好舒服啊！好舒服啊！真係。淡水橋位，咁沿住左手邊有條路咧，我哋就一路上去咧就四疊潭啊。今日都好似唔係好多水啊，上到去上面睇下咩環境先，好曬。啱啱喺度就放咗一輪飛機啦，冇人嘅，正啊！上去要浸水啊！哦，上翻嚟呢條路，喂 ，hello， 我哋又會合啦。直接呢度入間啊，大文，唔好諗。呢度入啊？係啊，早少少啦，呢度換方便啲啊。佢哋上咗去啦。湧落嚟啊！嗰個壩嚟嘅應該，嗰個壩嚟啊！就係嗰個窿。好似都好近。梗係今日冇乜人喺嗰度玩㗎啦。好啦。頂住我有冇事？落去下邊先。去。其實可以行上面嘅。哇！嗰啲石頭嗰啲一條條白色嗰啲乜鬼嘢嚟嘅咧？得㗎啦，你繼續啊！要咧，但係都壓聽嘅，10分跟住我。大姐有乜事咧？後邊睇。係啦，10分就係要睇到路咧。到呢個牌。嘅路咧，你可以 follow 咗嗰個路線。你行下你咯。
抵啦，呢度攰啦。呢邊我揀一啲位置可以咧，冇乜水喎，有點喎，點質點啊？嗰點啊？唔係啊，唔係望到咩色啊？咁樣望到黑黑地啊！嗰隻眼啦，好大隻黑色啦，紅色地啊，橙色地啊。困咗喺度喎。喂，係啊，嗰度仲有兩條啊。就係呢度啲水流落嚟，填開一樣。係我呢度夾萬坑，夾萬坑係呢個係夾萬坑。夾萬坑應該有個牌啊！夾萬坑係上面頂嚟喎，應該一直都係夾萬坑，我呢四個，呢個係四碟潭嗰四個，1、2、3哦。呢個係夾萬坑嘅位置，好嘅，呢度。外講呢條成條路叫夾萬坑，成條路都係路，係啊，成條路，即係呢個啱啱個坑位，跟住呢四個，即係4個潭，最尾一個就係4碟潭，即係統稱。係啦，四個潭。希望大水啊！啲人跳水嗰度。我哋今日請咗有個有牌教練，我哋跟住佢，慢慢。唔好急啊，慢慢啊。再沖乾淨啲啊！係啊，仲有啲青苔。係啊，而家沖晒喺個路口度啦，而家上面嗰啲好大陣青苔嚟嘅，一開將所有嘅青苔沖晒落嚟。最頂啦，希望你過啊！有咁高咧，大馬。我唔喐啊！等我哋個隊員過咗去先。青。啲蛇幾多？單手模式啊你啊！啲石好靚啊啲石，真係好行過嚟㗎呢度，好行係，好行呢條。唔難。哇！好正啊！嗰次哇！上到嚟一個奇景啊！瀑布好正喺度。呢度嘅，要抵我
咪就係四碟塘咯，係嘛？係啊，但係啲水真係好弱喎。哇！一個勇士啊，青台水啊！啱啱呢度污啊！開緊機啊，冇熄機啊，放心啊。講埋佢，電話影埋佢，呢個同佢一齊嘅。有線㗎，你睇住嗰啲線嗰啲粒喺度啊。OK 啦。一落雨係啊，一落雨都跣啊，跣啊！哇！發到靚女啊！啊！勁咗！眼淚啊！突然之間落狗屎啊！嗰邊好天喎，依舊黑雲喎。係啊，突然間湧咗一棟雲過嚟。我係爭爬上去同埋跳一跳。好彩上得去快，落得嚟快又。行佢啊！佢聽唔到你問乜，佢有喎。而家影條公屋啊！停啊！哦！9個字啊！我唔好理佢啊，有咪答，冇咪由佢咯。冇咪等咯，係咯。係啦，好，我哋走唔到全間啊！